既然重考，就唔好學翻以前嘅嘢，唔好淨係學翻學仔嘅嘢，學更高嘅技術，咁又有價值。而家你要練，淨係用油門去打八字，唔可以落掣，憑油門嘅感覺提升自己。將來你哋入彎，個手油做得好唔好，就幫到你安全去入個彎。好啊，掌握個油門，冇錯啦。點樣視線帶住，點樣用油門去控制。重考唔係一件唔開心嘅事，唔緊要㗎，落腳你係摸索緊個竅門，唔好介意自己落腳。冇錯啦，開始掌握到點樣運用個油門去打八字啦，完全係咪唔使要落掣啊？係啦。好啦，啲人可能唔信㗎，你哋唔用油門落掣，咁啊唔好落掣先啦。好啦，跟住呢，陣間我會叫你嘗試落掣去打八字。好啦，而家試下落掣打八字。嗱，落掣見到避燈明顯係光好多㗎嚇，係啦，好。而家啦，下邊落掣去打八字，係啦。個避燈係明顯光好多㗎啦，係咪？如果唔需要落掣，你練咗唔需要落掣，用油門打八字，變咗個腳掣係咪呢個輔助啊？係啦，咁呢個八字咧，佢信心咪把握咪大好多啊？呢個就係技巧提升，將來你哋將會選擇揸大車。如果你唔識同識有冇分別 ？OK， 努力啊！記住啊，努力，千祈唔好驕傲啊！驕兵必敗啊！意外通常都係高估自己，自以為是嘅啫嚇。